大家好，又係我 Big Boy 啊！今次我嚟做一個法國菜老是常出現嘅前菜啊，就係呢個 duck liver parfait 啊。好多人一聽到 liver parfait咧，就會以為同呢個 pâté 咧係同一樣嘢嚟嘅，但其實兩者嘅口感咧都有啲分別嘅喎。pâté 通常咧個質地係會比較厚身啲啦，有多少少口感，肉味咧都會濃郁啲嘅。而 parfait 咧就會係比較絲滑啲啦，牛油同埋 cream 嘅比例咧通常都會高啲，同埋入口咧就好似 mousse 咁樣。質感咧細緻好多嘅，而今次咧我哋咧就用呢個鴨肝啦，鴨肝嘅味道咧會比雞肝濃少少，脂肪感咧亦都會更加豐富嘅，所以用嚟做 parfait 咧出到嚟嗰個口感咧係會特別 creamy 嘅，同埋咧有少少似花瓜咁嘅感覺啦。不過如果大家買唔到鴨肝嘅話咧，其實完全可以用雞肝嚟到代替嘅。做法基本上都係一樣嘅啫，咁雞肝食起嚟嗰個味道咧會輕盈啲啦，反而咧更加容易入口嘅，而價錢亦都係會平啲嘅。所以第一次試整嘅話咧，我覺得用雞肝嚟到代替鴨肝咧都非常之合理嘅。咁另外咧，今次我就唔想淨係做一個普通嘅 liver spread 啦，所以咧我就加咗一個甜甜酸酸嘅蘋果 chutney 去平衡翻鴨肝嗰個膩感啊，而且我仲整咗一個米脆片去做一個配搭啊，咁食起嚟咧就會有多啲 crunchy 嘅口感。而呢個米脆片嘅做法咧，我就收錄咗喺會員影片嗰度。不過如果大家想簡單啲嘅話，其實就咁配一啲香脆嘅法包都 OK 㗎。首先我呢度有幾顆紅葱頭啊，將佢去皮之後切成幼絲，咁一陣間就會將佢炒到焦糖化。而呢啲紅葱頭就係呢個鴨肝醬香甜嘅基底啦。跟住呢度大概有300克嘅鴨肝，咁通常啲鴨肝咧都係一 pair 咁樣，由2個肝組成嘅。咁而喺呢2個肝嘅中間咧，通常都會有一條血管或者咧筋膜咁嘅物體。咁清理嘅方法非常之簡單，就係將呢條筋膜移除咗去。咁好多人都會將呢條筋膜就咁切走去嘅。咁但係其實呢條筋膜係會有少少一直相連入去個肝入邊嘅，所以我哋用把刀慢慢將呢條筋膜刮出嚟，咁樣就可以將成條筋膜拎到出嚟噶啦。咁清理完之後，可以洗一洗啲鴨肝，洗咗啲血味去。洗完之後，記得用個廚房紙徹底印乾佢啊！如果唔係一陣間煎嘅時候，就會大量出水噶啦。跟住我哋用中火燒熱隻鑊，加些少油。呢度咧我有一啲溶咗嘅牛油嘅，咁喺入邊咧攞少少出嚟，加入鑊度，然後將啲鴨肝擺埋入去。咁啲鴨肝落咗鑊之後，千祈唔好即刻喐佢啊，等佢煎一煎先，咁煎到佢一面咧有些少焦香為止，先至好反佢啊。咁當啲鴨肝開始變色，見到個灰環咧上到嗰個鴨肝嘅一半左右，就可以反佢啦。咁反完之後咧，又係等佢煎2至3分鐘，唔好喐佢。咁樣嗰啲鴨肝基本上就煎好噶啦。我哋唔使煎到入邊全熟嘅，裏邊仲有少少粉紅，咁就 OK 噶啦。如果你煎到佢過熟嘅話，咁打出嚟嗰個醬咧就會冇咁滑噶啦。咁其實做呢個鴨肝醬咧有好多唔同嘅方法嘅。咁如果係喺餐廳入邊咧，我哋就會用一個慢煮嘅方法啦。可能係擺入一個慢煮棒，一盆水60零70度左右，慢煮呢個鴨肝啦，等佢嗰個質地咧係可以更加嫩滑、更加幼滑嘅。不過今次呢一個咧，我哋喺屋企做啦，想方便啲啦，每個人都可以用自己手上面嘅工具做到啦，所以咧我哋用一個煎嘅方法就會比較方便啲啦。跟住就炒埋個紅葱頭啊，又係喺嗰個溶化牛油度攞少少落鑊，然後就將個紅葱頭絲擺落去。跟住就慢慢將佢炒到變焦糖化。咁我哋唔使不停咁炒佢嘅，將嗰啲紅葱頭絲鋪平喺個鑊面度，慢慢等佢煎到變焦香。當佢有少少變啡色，就可以將佢反轉，然後又再鋪平佢。跟住我哋不停重複呢個動作。咁大概炒咗10至15分鐘左右，嗰啲紅葱頭絲大部分都變成焦糖化啦。咁樣就可以落埋啲乾邑同埋砵酒。落咗酒唔單止可以將個甜味帶翻出嚟，仲可以順便 deglaze 埋隻鑊。咁樣就可以將嗰啲焦糖洋葱嘅精華重新整合翻一齊啦。然之後慢慢煮到嗰啲酒精都揮發晒，啲紅葱頭絲都變成有少少好似果醬咁嘅狀態。咁樣就可以熄火，再裝起去備用啦。跟住我哋處理埋個 cream，將佢加熱到就嚟滾起，咁就可以熄火啦。
咁啊，呢個步驟都好重要嘅喎。如果你唔加熱個 cream 嘅話，一陣當你攪拌個鴨肝醬嘅時候，嗰個 cream 就會變得好厚，最後個製成品有機會變到硬掘掘咁㗎。我哋將個焦糖紅葱頭煮好咗去鴨肝，仲有啲 cream 同埋些少鹽、黑椒都擺晒入去個攪拌器入邊，然後就可以開始打爛晒佢啦。咁一路攪拌嘅時候，我哋一路將嗰個融化咗嘅牛油倒入去，咁樣就可以令到嗰個牛油乳化得更加徹底啦。咁將佢攪拌1至2分鐘，直至到成個鴨肝醬都變得順滑為止啊。之後就將呢個鴨肝醬過篩，咁啊確保佢咧係絲滑無比嘅。咁其實攪拌完之後，你想即刻食嘅話都可以嘅。如果唔係嘅話，就可以將佢擺入雪櫃先。咁但係擺喺雪櫃之前，我哋用個保鮮紙貼住食材嘅表面鋪上去，咁等佢嘅表面冇咁容易氧化。然後我哋就可以做埋個蘋果甜酸醬啦。首先將洋葱切粒，然後將一個青蘋果去皮。咁呢啲皮呢，我都會留返去物盡其用嘅。不過首先將呢啲皮收裁整齊先。然後將佢切成絲，跟住我就會擺啲 pickle juice 入去，裡面有蘋果醋、水同糖，比例分別係4:2:1，即係例如200 gram 蘋果醋、100 gram 水、50 gram 糖，煮溶晒啲糖攤凍佢，就可以用嚟做醃漬㗎啦。咁當然如果你唔做呢個蘋果皮醃漬都冇問題啦。跟住就將個蘋果切片，再切條，然後再切成粒，咁啊大細大概咁上下啦。然後我哋開個中細火，加些少牛油，咁將個洋葱擺埋落去，再炒到佢變微微金黃色。之後就可以將個糖擺埋落去啦。咁當啲糖都融化晒之後，我哋再煮多佢一陣，等嗰個洋葱有更加多焦糖化嘅效果。咁當個洋葱稍為變咗深色少少，就可以將個蘋果擺埋落去啦。然之後撈一撈勻佢。跟住我哋落少少肉桂粉，跟住再落埋100毫升嘅蘋果醋，再較個細火，慢慢煮到佢收汁為止。咁當所有醋都蒸發晒之後，嗰啲蘋果咧都變得軟腍啦。咁但係你又唔好煮到佢太腍喎，保持翻少少口感，食起嚟咧就會更加好味嘅。最後加少少鹽，咁樣呢個 apple chutney 就完成㗎啦。係時候擺盤啦！我將呢個鴨肝醬喺雪櫃攞返出嚟，然後擺入一個擠花袋入邊，再喺頂部綁個結，咁樣一陣擠嘅時候佢就唔會向上噴啦。然後嗰啲醃漬好嘅蘋果皮，攞張廚房紙印一印乾佢。首先我哋將個鴨肝醬擠入碟嘅中間，跟住攞個匙羹掃平表面佢，咁啊順便做個好似火山口咁嘅凹陷形態，中間再擺啲 apple chutney 上去，然後就有些少蘋果皮做裝飾，然後我再喺表面加少少海鹽做裝飾，跟住再喺鴨肝醬嘅上面同埋四周都淋入一啲香草油。咁香草油嘅教學大家可以睇返之前嘅影片啊。最後擺多幾塊 microgreen 做裝飾，咁樣呢個法式鴨肝醬就完成㗎啦。咁另外我就做咗啲脆米片嚟到配呢個鴨肝醬嘅。咁大家如果冇呢啲脆米片嘅話，都可以用麵包嚟代替嘅。好啦，如果你嗰啲鴨肝醬係預早1日去整定，跟住擺喺雪櫃度過夜嘅話，第2日當你拎出嚟嘅時候，佢可能會變得比較實淨嘅。咁因為入邊嘅牛油成分咧凝固咗啊。但係只要你擺喺室溫嗰度半個鐘左右，咁等佢變翻一個稍為軟身啲嘅狀態，就可以食㗎啦。你唔好係咁候住我嗰啲嘢食先得㗎。鴨肝醬咧你就唔食得㗎啦。俾少少米餅你食啦。哇，好脆喎！我就咁試一啖鴨肝醬先，連埋嗰個 apple chutney 啊，個質感咧係豐盈嘅。亦都係好 rich 嘅，味道啱啱好。嗰個鴨肝醬咧一啲都唔流，因為其實你見到處理鴨肝嘅時候咧，嗰啲鴨肝其實冇乜話好肥啊咁嘅，即係佢唔似鵝肝咁樣。鵝肝咧就本身好多脂肪啊咁。呢一種嘅鴨肝啦，又或者大家如果用雞肝嘅話咧，都係嗰個脂肪咧係比較少嘅，所以整出嚟咧
唔會話好油膩嘅，但係食到咧係有一陣好豐盈嘅口感啦，同埋咧嗰個味道咧亦都係幾有乾味，即係如果大家中意食乾嘅話，但我最中意咧係連埋呢一個酸酸甜甜嘅蘋果一齊嚟食啊，因為佢可以將成個菜式咧 balance 翻，咁啊帶有啲酸味啦，咁你食落去咧連埋嗰個鴨肝一齊咧，就唔會話覺得哇好似好滯咁樣啊！食到作為一個前菜嘅話咧，你係有啲酸性嘅嘢咧去幫助你嗰個口水分泌，咁之後咧你食嗰個主菜嘅時候咧，先至會更加有胃口嘅。呢個自製嘅脆米片啊，如果大家有興趣嘅話咧，可以去會員影片嗰度睇嘅。Very 脆㗎，點少少呢個鴨肝醬。好味唔好味？唔係你啊嘛，叫你俾手啊！好味唔好味？好味啊，係咪啊？梗係啦，有香脆嘅口感啦，有鴨肝嘅嗰種 richness 啦，亦都有少少酸酸地嘅味啦。唔係自製米脆片嘅話咧，可以用啲咩法包咧？最簡單咁啊，將佢切薄片，然之後咧烘一烘佢，咁啊烘脆佢，爭咁啲嘢，爭咁杯酒啊！如果配埋酒嘅話咧，攞住杯白酒。一啖，然之後，一啖，咁我真係歸佢。好啦，今日嘅影片咧就嚟到呢度啦。鴨肝醬，希望大家中意啊！咁啊，喜歡呢一個食譜教學嘅話咧，歡迎啊俾個 like、comment 同埋 share 出去，咁啊等多啲人可以一齊煮好西啊！仲有記得 subscribe Big Boy Recipe 呢個 channel， 同埋如果想參考我更加多其他食譜嘅話咧，歡迎瀏覽 BigBoyRecipe.com， 上面有超過400個食譜可以俾你慢慢睇噶。咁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！冇啦。完啦，舐完啦。